嘅災難啦，都係睇翻你個命。因為如果你個命好嘅話咧，災難嗰陣時你都會賺到錢。如果你個命唔好嗰陣時咧，嗰陣時香港係最旺嗰陣時咧，都好多人破產㗎，燒炭破產嗰陣時係好多㗎。嗰陣時就算啲市場好旺，都有人爭100萬。就算而家市道好差，都有人爭好嘅命收入啊！所以大家都收好自己嘅命，而家揀呢啲係主要嘅，已經係要你明白要你開智慧。如果是為人關係嘅人，係成日不斷有好多時人表面個心都唔定，都冇做咩事。面呢啲目標係令你啦，面啲壞事令你，關鍵呢啲嗰陣時咧，你就唔得買得好先。